咁接住咧我就能夠揾翻對應嘅交點啦。例如 L1同 L3嘅交點係乜嘢啊？咁我哋揾翻咯喎，或者 L 即係綠色同紅色 L3，sorry， 係啦，揾翻紅色 L2同 L3嗰個交點先。咁1啦，揾到 x 係1同埋3嘅，呢個1同3咪得咯喎。咁接住啦，呢個位置咯喎，就去揾翻另外嗰兩條嘅方程，就係 L1同 L2嗰個方程啦。咁就揾到5啦，同埋2嘅。咁我哋今次知道範圍大約呢個位置啦 ，OK。咁好啦，咁代翻落去咯喎，5括1減2 3加線，最細值即係大過或等於22咁樣。咁我哋計翻 C 嘅數值咯喎，22減5加6，咁係23嘅。OK，C 要大過23，再代埋5同2落去咯喎。咁就解翻方程 C 係會大過1嘅。咁我明白到線性規劃即係 linear program 呢個符號代表及咁解。咁及嚟講不等式，而家你揾到兩個，一個咧就係1，一個就係23，都係指向右手面嘅喎。咁所以及嘅 concept 嚟講，我哋明白到佢其實係想考我哋而家要將佢揾翻相交嘅位置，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boy 啦。